坐下，乖。得啦，你老婆要你食素念佛啦。天貴，我求下你啊！放豬咧就冇罪嘅，撳住豬腳嗰個人啊，先至有罪啊！天貴，你太過分啦！你睇下，今年嘅冬天嚟得比往年早啊！而家連氣候都變埋咯。師傅啊，你慢慢行。佢哋成日話念佛食素而往生西方極樂世界嘅人都係善知識、善心嘅人，因為佢哋嘅慈悲先至有圓滿嘅功德。冇錯。咁如果一般平民百姓因為佢哋周圍環境嘅關係而唔能夠好好地念佛，咁佢哋咪好難得往生西方極樂世界嘅宏願咯？咁又唔一定。念佛修行係靠個人嘅心境，而唔係受環境所限制嘅。只要持一句佛號，南無阿彌陀佛，無論身在何處，做乜嘢事，惡境、惡象、惡人或者係惡業破壞，念佛功德可以超勝一切，唔止破壞唔到，而且仲會自在往生添㗎。人生一世，舉凡貧窮、疾病、重要、災難、惡緣、逆境，甚至一切是非成敗、恩怨情仇等苦，究其根源，一言以蔽之，既係業心障重，福薄為淺也。請老和尚開示。既然我哋業障咁深重，豈非一定墮落惡道受苦，冇機會出嚟啦？大劫當前，危難莫測，縱定業難轉，亦可仗佛力往生西方而出苦海嘅。後生仔，我哋淨土祖師蓮池大師有一段發願文係咁樣寫嘅：稽首西方安樂國，接引眾生大導師。我今發願願往生，唯願慈悲哀攝受啊！祖師勸勉我哋要時時謹記住：人生如夢，世事若幻，健康百年，幸福一世，瞬息變逝，轉眼成空。若不往生，尚在輪迴；若能往生，則未來無窮無盡嘅生死輪迴啊！從此斷除永無生老病死之重苦，與彌陀同證無量壽命、無量光明、無量慈悲、無量智慧、無量神通噶。師父啊，淨係念一句阿彌陀佛會有咁大功效咩？念佛
當然要尊，起心動念皆想阿彌陀佛，想西方境界，想彌陀嘅教化，念念佛號之中，聲聲皆懺悔啊！懺悔自身業重福輕，障心為淺，所造罪咎無量無邊，願佛力加被，使我宿障自除，善根增長。後生仔，只要心誠就有求必應噶啦。多謝師父教導。今日我同你講一個念佛人雖然遭到惡人破壞阻撓，臨命終念佛照樣往生嘅故事，希望俾到個啟發同信心你。好啊好啊，多謝師父。呢個故事就發生喺我嘅鄉下度。我細嗰陣同樣都係咁樣嘅冬天，喺四川省梓潼縣。話說喺自強鎮住咗一對夫婦，佢哋結婚多年都未生子。呢對夫婦係以賣菜為生嘅。新鮮白菜啊！新鮮白菜唔買睇下啦。幾錢一斤啊？4毫子啫。啊，唔該。多謝四位。喂，買菜啦吓！睇下啦吓，唉，新鮮嘅大白菜啊，過嚟睇下啦喂吓，埋嚟睇埋嚟揀啊！冇去過街啦。啊，老夫人你好啊！老闆娘你哋好啊！係呀，老夫人啊，真係太客氣啦！哎呀，老夫人啊，我一早同你講過啦，唔好啊，老闆前啊，老闆後咁叫啊，叫我老蔡得噶啦，蔡天貴啊！係啊，老夫人，我哋檔口仔咧做嘅都係小生意，你咁樣老闆娘咁叫我哋咧，真係唔好意思嘅。你叫我蓮香就得噶啦。哎呀，生意仔都係生意嚟噶嘛，叫聲老闆都唔過分啫。好啦，我就叫你做蓮香啦。哎呀，老夫人啊，真係太客氣啦！如果唔係你哋成日關照我哋啊，我呢檔生意仔啊都做唔長啦。哎呀，乜說話啊？知唔係咯？好似你咁樣虔心念佛嘅人呢，真係好難得噶。除咗屋企個個都食素之外呢，仲經常送啲餸菜去寺廟度供養啲出家師傅喎，真係羨慕死人啊！哎呀，邊度係啊？睇你兩夫妻你一句我一句，夫唱婦隨，人哋羨慕你哋至係啊！唉，老夫人啊，唔怕同你講啊，我屋企呢隻雞乸乜都好啦，唉，佢就係唔識生蛋喎。你嚟睇下佢啊，惡死能登咁嘅樣嘅。我話咧，你要學下老夫人咁虔誠咁拜佛食素，收一收心啊！係我咧係個粗人，我再點學啊，都比唔到老夫人噶啦。話你知啦，老闆娘，食素念佛係不分貴賤噶，只要心誠，人人都收得到，既可以消災解難，仲可以延年益壽添。真係噶？係真噶，念佛啊，不知幾多好處，三兩句係講唔晒嘅。得閒咯，我再慢慢同你講啦。好啊好啊。哎呀，好啦，我哋阻住咗阿老夫人好多時間噶啦。哦，係喎。哎呀，真係唔好意思啦，老夫人啊，你今日想食啲乜嘢啊？咁同我樣執啲啦。哦，走啦。老夫人慢慢行下。好。好新鮮嘅，切翻斤翻去食。蔡嫂，係春梅啊。乜咁巧嘅？你都嚟裝香啊？係啊，
你都係嚟拜佛噶？我唔係，我咧係陪老夫人嚟呢度聽法師開示嘅。聽法師開示？嗯，喺邊度啊？就喺嗰邊啫嘛。嚟，我帶你睇下，就喺嗰度啦。你見到未啊？人命無常，而佛講得更加透徹。佛話人命喺呼吸之間，一啖氣唞唔過嚟，就要撒手人間噶啦。死咗之後冇樣嘢可以帶得走嘅，唯有業隨身。恩愛夫妻從此陰陽兩隔，人生在世就好似電石火花一樣，一眨眼就過去啦。點解唔趁住仲未衰老，尚無病苦，抖擻身心，放低世事呢？有一日嘅時間就念一日嘅佛，有一時嘅閒功夫就修一時嘅正業。到時由佢命中我淨土嘅資糧，早已經預先辦妥，往生嘅前程已經妥當啦。更何況阿彌陀佛發咗48大願，願願都係度脫煩惱無明生死眾生，不論賢聖凡言貴賤，包括三惡道眾生，都可以仰仗阿彌陀佛慈悲本願力帶業往生。呢個係千真萬確嘅事實，往生嘅實例鐵證如山，不容置疑。念佛往生之廣大利益，甚深難信。除非達到佛果境地，否則無法究竟了知。要知道念佛嘅人消災延壽，而命中往生，正大涅槃，究竟成佛。今日我可以領悟到食素念佛嘅功德，呢啲都係託你老人家嘅福啊！哎呀，邊度係啊？係你自己嘅福分啫嘛。咁係我哋有緣，如果唔係，我哋點可以一齊聽聞佛法呢？希望我哋仲可以一齊修持啊！但係我冇讀過書噶，我睇唔明啲佛經，咁點算啊？唔緊要嘅，修持有好多種嘅，你可以從食素念佛開始修持噶嘛。食素咧就係修身，念佛號就係修心，將身心修好啦，就會發起充滿，智慧都會增長啲噶。有朝一日咧，一定可以離苦得樂，往生淨土。雖然我就唔係好清楚，但係我相信，只要老老實實咁食素念佛，總有一日會往生西方極樂世界嘅，係咪呀？冇錯啦，蔡嫂啊，其實咧，你而家比一般人早咗開悟噶啦，真係難得咯。好啦，我哋就一齊同心發願，往生淨土。天貴，你喺屋企啊？我仲以為你唔喺度添。做咩啊？唔中意我喺屋企啊？你笑咩？你唔好理啦，我有件喜事話你知啊。喜事？吓，唔怪得你噬開棚牙啦。你唔係喺條街上面執到咩金銀財寶啊嘛？唔係啊，邊係啫？不過仲矜貴過執到金銀財寶啊！除咗金銀財寶嘅事啊，其他嘢我都冇興趣。咁如果關我事咧？啊？你？你有咗啊？呸！得咁多年啦，要有一早就有啦。呢樣又唔係，嗰樣又唔係，你喜從何來啊？今日我喺寺廟度聽到人哋勸說咧，話平時食素，老實念一句佛號，就可以去到一個叫做西方極樂世界嘅地方嘅啦。西方？咩啊？咁都叫做喜事啊？係啊。發神經！
天貴啊，呢件係一件難能可貴嘅喜事嚟㗎。你諗下，如果我哋食素嘅話，等，咩我哋啊？咩食素啊？吓，你唔好同我喺度亂講先得噶。我啊，仲要搵大錢噶嘛，仲要住大屋噶，仲要食盡啊呢個世界上面嘅山珍海味啊！叫我食素，黐黐地。你唔係贊成我食素念佛嘅咩？我幾時講過我？喺老夫人面前咯。你唔係話要我好似老夫人咁樣食素念佛修心？我記得好清楚噶。哎呀，嗰啲擦鞋嘅嘢嚟噶，我哋賣菜噶嘛，梗係希望越多人食素，我哋生意越好噶啦嘛。咁嘅道理你都唔識嘅咩吓？就算係我誤解咗啦，不過試下都無妨噶嘛。我同你講啊，人哋食乜嘢我唔理，但係我哋屋企一定要食肉。如果唔係話咧，我唔開心噶。好啦，你唔食就算啦吓。但我決定我食素噶啦。唔得，你係我老婆嚟噶嘛，梗係要聽我噶啦，唔好似一般人咁樣迷信好嘛？有邊個上西天啊？有邊個見過佛啊？你啊，因住俾人呃啊！唉，再講啊，我哋兩個人啊，用一個鑊嚟煮飯噶嘛。如果你食素嘅話，咁咪仲要分開兩個鑊嚟煮，幾咁麻煩啊吓！哎呀，你放心啦，我知點做噶啦，唔會影響到你噶。話你知啊，總之咧，我哋要食肉。做我老婆嘅話咧，就要煮肉俾我食。天貴啊！同我聽清楚啲啊！我要食肉。天貴，唉，茶嚟啦！咩話？你老婆要你食素念佛啊？咩話？老婆食素啊？哎呀，老蔡啊，呢次你係慳錢啦！你行開啦，關你咩事啫？冇得亂噏先得噶嘛。都仲未係，不過啊，佢真係好認真噶。哎呀，好地地食咩素先得噶？咪就係迷信咯。唉，講乜嘢食素念佛可以上天堂？唔係，係上西天啊！哎呀，反正咧就係死咗之後咧做神仙咁。呢樣啊，我都聽講過喎。唉，我老婆呢份人啊，實在太老實啦，又冇讀過咩書，鄉下人一個，好容易俾人呃噶嘛。照我話咧，話唔係啊，係中咗邪啊！喂，唔會啊嘛，我睇佢食素冇咩唔好啊，城入邊好多人都食素噶。哎呀，話你冇腦啊，你真係冇腦噶你。食素嗰啲咧係有錢人玩噶嘛，佢哋食厭咗啲山珍海味，想換下口味。有啲人呢，就係食得太多，個身太重啊，驚死咗之後咧飛唔上天。所以咧，咪食啲青菜啊、豆腐啊呢啲比較舒服，容易飛上天啊嘛。唉，真係有咁樣嘅事噶？啊？你老蔡啊，唔好理佢啊！我哋言歸正傳啦。你咧一家之主嚟噶嘛？呢個時候咧就應該攞出啲做老公嘅威嚴，話唔俾食素。就唔俾食素啊！佢夠膽違抗咧，你休咗佢咯。咩話？老蔡休妻啊？哎呀，更加慳錢啦！喺度掟，咁樣唔係幾好啩？為咗呢件事就將我老婆休咗。阿蓮香跟咗我咁多年啦，佢冇功勞啊，亦都有苦勞啊。我淨係唔想佢太過迷信啫。所以先諗辦法阻止佢啊！話時話喎，蔡嫂咧賢惠喺我哋鄉出咗名噃。再講咧，人哋食素又唔係咩過失嚟嘅，你教人休妻過分啲噃。我接得口快快講漏口㗎咋？老蔡，你咪當真啊！哎呀，算啦，邊個唔知道你條僆仔啊？生草藥噏得出噏噶啦！今日我揾你嚟咧，就係知道你條友仔計仔多啊！幫我諗條計仔嚟好嘛？搞破壞咧，我係至叻噶啦，只不過而家肚空空咁，諗唔到計嘅。得，小姨，嚟，快啲啊！你哋想食咩啊？有啲咩好食嘅，
即管攞晒出嚟。哦，有，我即刻整啲素俾你哋食。菜嫂，菜嫂啊，你做乜嘢啊？老夫人係你啊？啊，你係咪嚟買菜噶？你究竟做乜嘢啫？話俾我知啦。嗰日我聽咗法師嘅開示，同埋你嘅教誨，我就決定誠心食素念佛啦。幾好啊！點知我丈夫唔單止反對，仲全心破壞啊！有咁嘅事？天貴，快啲過嚟食飯啦！啊？快啲食飯啦！你喺度做咩啫？快啲坐低食飯啦！今日啲豬油真係香啊！誒，你都試試啊！天貴，你太過分啦！係啊，蓮香啊，冇乜所謂啦，試一啖啫嘛。誒，今日食唔到素咧，唔緊要噶，我哋第日再食過咪得咯。嚟，聽話啦，呢個豬油真係特別香嘅，你試一啖下，嚟，試一啖啊！我冇呃你嘅喎。我冇呃你啊，你好唔好食啊？嘿，咁咪啱咯！嚟食嚿肉添啊！嘿，食條魚喎。你真係太過分啦！唉，我冇呃你啊，好食啊吓！睇下，蓮香啊，幫我斟杯水啊！哦，放喺邊啊？放喺度啦。天貴，你點可以咁做噶？唉，你食都食咗啦，仲講咁多做咩啫？你唉，反正你每日都要煮肉俾我食噶啦，咪一樣上唔到西天咩？啊！話俾你知啊，好似我呢挺咧，每日食肉嘅人啊，佢冇罪嘅，吓咁好似你呢種啊，每日幫我煮肉食嘅人咧，佢先有罪啊！唉，食啦，冇諗咁多啦。常言道，家家有本難念嘅經。你同丈夫之間，如果因為食素嘅問題，導致兩個人心中充滿咗怨恨，而傷害咗彼此嘅感情嘅，咁又何苦呢？與其傷心，倒不如放下。放下？老夫人，你嘅意思係指你丈夫唔俾你食素，咁你咪由佢咯。佢唔俾你念佛，你可以喺心入邊默默咁念，朝又念，暮又念，行又念，坐又念。只要你心中有佛，一心向善，唔做傷天害理嘅事，唔起任何嘅惡念，咁就係所講嘅心誠則靈啦。唔係啦。
你唔買睇下啦，啲菜幾新鮮嗰啲橙，3蚊啊，俾2斤啊。新鮮炸嘅新鮮炸。哇！唉，喂，老劉啊，今日你啲橙咧好似特別大咁喎，梗係啦，靚啊，你又好啦。南無阿彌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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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無阿彌陀佛。蓮香啊，你病咗咩？冇啊，都冇嘅話，你一個人吟吟沉沉做咩啊？包菜。有咩？好平嘅啫。你今晚想食啲咩啊吓？我去同你買啊。咁啊買1斤燒肉翻嚟啦吓。哦，好啊。咁我而家去啦吓，你睇住檔口喎。哦。蓮香啊，記得買多支酒翻嚟喎吓。好啊。吓。南無阿彌。誒，阿姐啊，睇啲菜啊，幾新鮮噶。幾錢斤啊？1蚊雞1斤噶。南無阿彌陀佛。食飯啊，仲食煙？過嚟啦，我連酒都幫你熱埋啦。你啲菜咧？咪就係呢啲咯。你唔食素啦？咁咪幾好吓？兩夫妻過日子過得好地地嘅，你食咩素啫？搞到大家好似仇人咁，幾冇人啊！嚟，整多嚿啊吓！我嘅好老婆啊！南無阿彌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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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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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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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翻嚟啦！南無阿彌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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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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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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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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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無阿彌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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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無南無阿彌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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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無阿彌快整一條魚佢，好肚餓啊！哎呀，條魚點可以放喺度㗎？老嚴啊，啲魚係咪你㗎？係啊，幾好收穫啊！啲魚仲生勾勾未死㗎喎。唉，新鮮先好食噶嘛，咁先值錢噶。但係你唔覺得咁樣好殘忍嘅咩吓？殘忍啊，冇得食啊，殘忍啊！哎呀，你咁樣做真係好唔應該㗎。蔡嫂啊，你如果可憐啲魚咧，你不如可憐下我啦。一日冇人幫襯咧，我飯都冇得開啊！你如果好心咧，你不如幫我買晒啲魚啊！好啊，我買。啊，多謝晒喎。有毛病，有毛病。哎呀，哎呀，啊，嚟，坐。哎呀，老蔡啊，有事啊？係咪你老婆啲事啦？吓，關我老婆咩事啊？吓，你同佢有路啊？喂，你咪誤會啊！我同你老婆冇乜嘢噶，只不過今日佢咧幫我買咗魚，然之後咧，然後點樣啊？然後咪放生晒啲魚咯。吓，你將你老婆放生咗啊？行啊，咁多事幹嘅你真係，豈有此理啊！簡直太過荒唐啊！佢啊，仲詛咒我不得好報添啊！激死我啊！等我仲以為食素已經俾我制止咗，估唔到佢仲有呢一招添。邊一招啊？念佛啊，早又念，晚又念，做生意亦都念，煮飯都念啊！佢連瞓覺都念埋啊！冇咁誇張啩？佢就係咁誇張啊！所以我先咁煩啫嘛！你唔係想連佢念佛都制止埋啊嘛？講得啱啊！容乜易啊？你將佢念佛啲嘢劈晒埋咯！你以為我冇諗過咩？吓，但你行唔通噶嘛？你諗下，呢個念佛啊，佢係隨時隨地都可以念噶。都講得啱嘅，講得啱。所以咧，我先急住揾你啊，幫我諗條計仔啫嘛。呢樣嘢啊，嚟啦，有啦！
你老婆食素念佛做善事，無非就想上西天啫嘛。你等佢做多啲壞事，等佢做罪，咁樣佢咪念成佛啦。係喎，要佢做壞事，咁樣佢咪做唔到善人咯？做唔到善人咯，咁佢就冇資格念佛啊嘛！絕啦，真係絕啦！吓，咁我用咩計仔咧，先至叫佢做壞事啊？啊？你就咁樣。哦，咁咪得。你想殺人？係啊，係爛開啦！我都未做過呢樣嘢嘅，咁恐怕一回生兩回熟啫嘛。呢啲咁嘅小事，邊度難得到你老弟啊？啊？老嚴教嘅方法咧，雖然係可靠，但係如果你話要萬無一失嘅話呢，要問清楚啲先得㗎。好，一於係咁啦。和尚仔啊，阿彌陀佛，施主有咩事啊？你師傅喺唔喺度啊？對唔住啊，施主，我師傅出咗去。你搵個老人家有咩事啊？乜會咁啱嘅？算。師傅唔喺度，問下徒弟都應該得噶。反正都係出家人啫，應該都識噶。係啊，阿和尚仔啊，施主。哦，我問你吓，啊，即係咁。如果咧有人做錯事嘅話吓，就算係點樣再食素念佛，死咗之後咧，係咪一樣都唔可以上西天噶啦？咁又唔係嘅。佛經有記載，若有眾生做咗種種罪孽，喺臨終前以至誠懇切嘅心懺悔念佛，一樣可以往生西方淨土嘅。做咗錯事吓，念幾句佛就可以上天去啊？你諗都唔諗下就嚟答我吓？你分明就喺度吹牛啫！呢啲係千真萬確噶，你可以唔信我，但係唔可以唔信佛陀。得，邊有咁着數嘅事嘅啫？吓，我睇你條僆仔啊，年紀輕輕咁，十成係做咗唔係好耐和尚啊你。問你都嘥氣啊！得，我走啦。唉，阿彌陀佛。攞根菜嚟啊！買啲蘿蔔啦吓，攞根菜。嚟啊，俾你。夠啦，嚟睇啲白菜啊，好新鮮嘅。翻去啊，扯啦！你唔好意思吓，呢啲菜咧我哋唔賣啦吓。喂，搞錯有菜唔賣。有喜做咩啫啊！你？咩喜事啊？到底咩事啫？呢啲菜咧我哋就唔賣噶啦，啲生意咧亦都係唔做噶啦唔賣啊。今日唔賣，聽日唔賣，以後都唔賣噶啦。咁我哋以後食乜嘢啊？係啊，我同你講啊，我帶你去一個地方，睇咗你就知噶。又去邊啫？行啦，冇問咁多啦，跟住嚟。嚟，快啲！哎喺嗰邊呀，問咁多做咩啊？就係啦，嚟，入嚟。埋嚟睇下。天貴啊，咁係咩回事啫吓？連香啊，你睇下呢度啲豬，全部都係我哋噶啦。我哋嘅豬？啊，係啊。我同你講啊，我咧就將菜檔咧賣咗噶啦，攞啲錢嚟咧買晒呢度啲豬噶啦。你打算改行養豬咩？我咧唔單止要養豬啊，我仲要劏豬同埋賣豬肉。劏豬賣豬肉？啊天貴啊，你乜嘢你以後可以跟我屠場啊？
屠場？我去嚟做乜啫？做乜？哼！你唔去屠場幫我撳住隻豬腳啊？咁我點劏豬啊？我唔去。嚟入嚟啦，入嚟啦！出嚟啊！係啊，出嚟啊！哎呀，使乜驚啊？唔好驚，唔好驚！連生要做嘢噶而家吓。嚟啊嚟啊！老劉啊，劏好晒啦啊，劏得幾快手啊你啊！梗係啦，趕上市場啊！今次輪到我啦。嘿呀！蓮香啊，呢度咧就係屠場嚟噶啦，亦即係劏豬嘅地方嚟嘅。我哋嘅新生活啦，就要開始咯。我唔做噶。我唔做噶。做咩啊？過嚟，過嚟啦！快啲！你唔幫我，邊個幫我啊？天貴啊，我真係做唔嚟呢啲嘢噶，我唔得嘅咧。我同你講啊，冇所謂噶，慢慢你就慣噶嘛。嚟！天貴啊，我求下你啊！冇事嘅，只不過係劏豬啫嘛。求下你慢啦，慢咧，天貴啊！你就慣噶啦。得咧，我真係做唔到。冇事嘅，咪坐下，過嚟，得咧，撳住，天貴，我求下你啊！嗱，撳住就唔好喐啦。話俾你知啊，劏豬咧就冇罪嘅，撳住豬腳嗰個人啊，先至有罪啊！南無阿彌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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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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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無阿彌陀佛。菜嫂啊，過嚟啊！見下師傅啦。師傅，阿彌陀佛，施主，關於你嘅遭遇，我都略知一二啦。你既然已經發願，立定決心，今生要了斷生死，願見阿彌陀佛。而家你嘅遭遇正係考驗你嘅信心同埋決心。你丈夫處處為難你，對你嘅障礙，呢個係一種逆增上緣。只要你唔放棄，彌陀悉知悉見，功夫決唔會白費嘅。但係佢而家變本加厲，日日都逼住我做殺業，仲話劏豬嘅冇罪，撳豬嘅嗰個人先係有罪啊！呢個正係大好嘅機緣啊！
畜生同人同樣有佛性，同樣可以往生成佛嘅。阿彌陀佛發48願，第一願就講啦：設我得佛，國有地獄、餓鬼、畜生者，不取正覺。阿彌陀佛嘅悲願就係特別為度三惡道眾生而發噶。咁我真係咪要繼續做殺業咯？畜生同人類雖然體型唔同，但係知覺實際上係一樣嘅。所以你要記得，為嗰啲可憐嘅豬做三皈依，同佢哋念佛懺悔，再念往生咒，願彌陀慈悲接引佢哋往生西方。記住，精誠所至，一定會有不可思議嘅感應嘅。蔡嫂啊，法師講得啱啊！第二日呢，一定要按照法師嘅教誨去做，努力修行啊！吓，多謝法師。蓮香啊，做嘢啦，撳住啊！撳住啦，撳住啦！撳住啊，撳實啲！嚟啊，撳實啲！唉，呢個老蔡真係過分，佢自己唔信佛咪罷咯，居然用啲咁卑鄙嘅方法嚟阻止佢老婆修佛，真係罪惡深重啊！係啊，阿彌陀佛48願其中嘅第18願講：設我得佛，十方眾生自心信拗，欲生我國，乃至10念，若不生者，不取正覺。極惡之人，依靠10念，亦可往生噶。師父，故事發展到呢度，肯定仲有下文㗎，係咪？請師父繼續同我講故事啊，好唔好啊？好，多謝師父。話說蔡嫂跟隨丈夫改行之後，老蔡都冇再聽到妻子嘅念佛聲啦。從此之後，豬遭到殘殺嘅叫聲代替咗妻子嘅念佛聲啦。蔡天貴好得意呢一招嘅靈驗，每次劏豬都叫妻子撳住豬腳，就係咁樣，又過咗3年啦。南無阿彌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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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蓮香，嚟做嘢啦！哦，嚟，撳住隻腳啊，撳住啊！蓮香啊！我同阿老嚴出去有啲嘢傾啊！哦，晚黑咧可能夜啲翻。天貴啊！呢樣嘢啊！哦，你晚黑早啲翻咯喎。哦，唔使等我門啦。哦。善心人，
我哋係嚟專程通知你，3日之後，我哋會跟隨阿彌陀佛一齊嚟接引你翻屋企嘅。你哋係乜嘢人啊？我一早就知道你哋會嚟索命嘅，我一早就知道會有呢一日噶啦。求下你哋啊，雖然殺你哋並唔係我嘅意願，但係你哋確實係寫喺我手上嘅。呢個因果報應，我一早就應該知噶啦，唔使等3日，你哋而家就可以攞我條命啦。善心人，你唔誤會，我哋都係因為你先至往生西方極樂世界嘅，我哋又點會攞你嘅命呢？完全係因為你念佛嘅功德圓滿，阿彌陀佛要接引你去西方淨土啊！咁多年嚟，我日日都喺度殺生，死喺我手上嘅豬都唔知道有幾多。我所做罪孽深重，仲邊度會有功德啊？善心人，你記唔記得啊？你次次殺我哋嗰陣，你做咗啲乜嘢啊？豬啊豬，我實在係救唔到你啦，唯有喺你臨死之前幫你念佛，祈求阿彌陀佛早日將你接去淨土啦。喂，老婆啊，隻豬就嚟死啦，仲吟沉沉做咩啫？吓，嚟，將隻豬推過嚟，同我撳住佢。我要劏啦！喂，你撳實啲啦，大力啲，出力啲，撳實啦！你一路喺個心度念佛，一路念到我哋斷氣為止。因為有你嘅助念，我哋得到彌陀嘅接引，同生到西方淨土去。今日你已經修成正果，蓮花台上早就已經留名啦。你快啲去準備下啦！3日之後，我哋將會隨住阿彌陀佛以及眾菩薩嚟接引你到西方極樂世界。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天貴，你醒啦？起身啦！天貴啊，你啲衫咧，我已經同你執好㗎啦。春天嘅咧喺上邊，冬天嘅衫就喺下邊。你着嗰陣千祈唔好搞錯啊！呢啲衫我都着唔到㗎啦，送俾對面你數啦。哎呀，蓮香啊，你洗面水點解會係凍噶？吓，真係嘅，我同你講幾多次啊？你係咪唔知道我唔可以用凍水洗面噶嘛？哼，點做人老婆嘅啫？好啦好啦，係我唔啱啦。啊？
蓮香啊，你唔係好對路喎，時候都唔早啦。喂，快啲食飯啦！食完飯啦，我哋仲要去屠場噶嘛。蓮香啊，你唔係好對路喎，時候都唔早啦，快啲食飯啦！食完飯啦，我哋仲要去屠場做嘢噶。我唔去啦。啊，咩話？你唔去？咁邊個幫我啊？我今日唔去，聽日唔去，以後永遠都唔去噶啦。快啲過嚟食飯啦！快啲過嚟食飯啦！嚟啊！哎呀，哎呀，你搞乜嘢啊你？天貴啊！你以後咧亦都唔好再殺生啦。因為我就要翻屋企啦。翻屋企？翻邊個屋企啊？你父母都唔喺度噶咯噃，況且你呢個娘家亦都冇人啦，除咗呢度仲去邊屋企啫？我老實同你講啊，我要翻個屋企咧，唔係你講嘅屋企啊，我要翻西方極樂世界啊！咩話？你想去死啊？你個人咧，心地真係唔好嘅。我本來想做一個食素念佛嘅人，你就唔俾我去食素，唔食素咁念佛都好啊。你又叫我幫你劏豬，而且次次都要講劏豬嘅冇罪，撳豬腳嘅有罪。咁你真係全心唔俾我念佛啫。我見你壞得咁交關，都唔知道你仲要做啲咩壞事出嚟啊！所以咧，一直都唔當住你嘅面念出聲。呢幾年，我一直喺個心度念佛，我撳住每一隻豬腳嗰陣呢，都喺個心裏頭祈求，直到隻豬斷氣為止。但係我點都諗唔到，呢幾年經過隻手撳嘅每隻豬，都往生咗西方極樂世界。為咗感謝我同佢哋念佛，3日之後，佢哋要跟隨阿彌陀佛一齊嚟迎接我翻西方極樂世界啊！係啊，哎呀！你聽下，呢啲係乜嘢天方夜譚嚟噶？啊，就連畜生都能夠往生啊？唔係啊嘛？我睇你咧神經有啲唔正常頂啦。唉，喂，你係咪發燒啊？吓，燒壞咗個腦啊？講落去咩？講落去。我講嘅都係真噶。唔係啊嘛？你話人哋我唔知啦吓，講到你啦，我仲唔清楚啊？平時啊，我劏豬，你係撳住佢隻腳，好似你啲咁嘅惡人啊，仲可以到西方極樂世界去咩吓？呃鬼咩你？天貴啊，你信又好，唔信又好啦。3日之後咧，我就要走噶啦。你自己保重啦吓。你大家講下啦。我老婆咧，如果唔係癲咗嘅話咧，我點會話自己要去嗰個咩西方極樂世界？仲話豬都去咗啦。過2日啦，佢同埋佛一齊嚟接佢啊！唔，呢個人咧，為咗去嗰度咧，即係要死啦！嗱，你都話啦，呢個世界啊，邊有人會知道自己就快死嘅先得噶？就係啦，邊個都唔想死噶嘛，都想好地做人，邊有人開開心心去死先得噶？咁啊係咯，死咗咪仲好，搵個新噶嘛？爛埋一邊啦！老蔡啊，計我話咧，你老婆啊，梗係俾鬼嚇傻咗。一唔係咧，就3年冇念佛，谷壞咗。哇！佢見鬼又唔似喎。講到念佛咧，我唔俾佢念咧，佢就喺心入邊念。仲有啊，喺劏豬嘅時候都念啊。咁即係話呢件事係真係假？3日之後咪知咯。咁啊係啊，係啊。到嗰陣係生係死都一清二楚噶啦。係啊。到時候我哋一齊去湊下熱鬧，睇下真定假都好啊！冇錯，去佢嗰度，到時候睇下佢老婆係點樣上西天嘅。
蓮香啊，做咩啫你？一早起身咧，就學人哋梳頭打扮啊咁嘅你啊？仲學人哋啊搽嗰啲咩香粉啊，搞到我瞓唔到覺啊！你真係嘅你。好啦好啦，好晏噶啦，你快啲起身啦。蓮香啊，蓮香，奇怪啦，今日間屋點解成陣香味嘅？又唔係香水味，亦都唔係胭脂味喎。哎呀，係啦，今日唔係第3日啦咩？老婆話今日走㗎喎，唔通係真嘅？我呢一世人都從來冇將你啲話當真，我啊今日不妨信你一次，我就係要睇下你係點樣返西方極樂世界嘅老家嘅。快啲睇啊！冇變啊！老蔡啊，喂，點啊？你老婆點啊？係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我唔知喎。老蔡，你老婆咧？哎呀，仲未出嚟咩？係啦，吓點啫？吓！哇！咪喺度喺嗰度出嚟，係呢度啊！見唔到出嚟啊！嚟啊！出嚟啊！哇！出嚟啦！出嚟啦！出嚟啦！佢啊！做咩佢？睇人走，佢真係真嘅佢啊！加埋張凳喎。係啊！做咩？坐喺度做咩啊？做乜嘢？做咩嘢啊？真係坐喺度喎！今日係真㗎？第3啦，好似過年咁喎嚇！哇，唔知點嘅咧？唔識啊嚇！做咩嚇？入去睇下。唔知道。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唔該，姐姐。南無阿彌菜數咧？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睇下佢個樣啊！佢兩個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點解會咁啊？係啊！老夫人，我過嚟睇下你啊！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我就唔信呢啲嘢㗎啦，肯定南無阿彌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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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無阿彌陀佛。
真係你真係走咗啊！咩啊？蔡大嫂啊，唔係，蒲生咧，我以前咧實在唔應該教唆你老公咧破壞你修法，你大人大德，千祈唔好怪我啊！我知錯噶啦，我聽晒你講，我以後都唔打魚噶啦，真係噶，真係噶。係啊，走啦，走啦。奴才對於眼前活生生嘅突如其來嘅事實，令到佢不知所措。喺嗰一瞬間，彌陀嘅偉大同真實存在，好似一道閃亮嘅光線射入佢嘅內心，完全照顯出佢嘅罪惡。殘殺生靈、毀人修行、謗佛無盡等等，從此之後，奴才就變成咗念佛之人啦。師父，呢個故事真係好感人啊！我一定毫無保留咁將今日所聽到嘅呢一道豐盛法餐送俾同修同埋念佛之人，一齊共享彌陀毫無保留嘅救度。極惡之人念佛必救，呢個就係彌陀嘅大慈大悲。多謝師父。
啊。